我今日攞咗咪尋日攞咗新手機，然之後仲未測試個性能。我哋咁新手機，大家都知我舊手機係你哋唔知道冇嘢，我都冇點用手機拍過片。雖然佢而家仲用得係好流暢我舊相機，但係因為舊手機第一個突然之間攞到嘅新手機咧，咁我都唔知。咁測試下性能先。我首先登入咗個原來網質車嘅賬號，我哋隨便嚟揾個 Obi Game 去測試下先啦。Tower， 隨便個 Tower， 跟住有個Option Service 冇行到一半，然後但呢個有冇先Service？我記得好似冇。算啦，咁我冇用呢個，隨便。隨便嗰個，點解我自己揾 Obi 好過？隨便呢個，我試下通關一下。咁知道像素呢個係有啲唔好。其實我覺得係真係踢喎，有少少踢。唔係呢個唔係呢個，我以為嗰個係復活點添。原因我拍片嘅原因我先識。我諗唔拍片佢應該唔識㗎，先知。咁其實拍片佢拍緊片嘅性能要佢亦都係一個要點。咁呢個我相信一係就其實呢個手機本來玩呢個 game 就已經 kick 㗎啦，但我唔知係拍片定係先 kick。隨便，一係就我技術問題，但係我覺得唔係咯，因為佢真係事實上有啲kick。哇！頭先延遲好大喎，大佬。有住咧。但係嗰個倒計時係做得好好。跳下有延遲咁，大飛。過到呢關先好講，過到呢關先好講，我哋收翻。遊戲有啲唔適合我哋玩，我哋都係揾啲其他 game 測試。我記得有一個好簡單嘅 Tower 遊戲，然之後唔係 Tower of Hell， 但係好簡單。如果過唔到咧，就我諗見唔到嘅。呢個類似呢個咁嘅好似，測試下先，我唔理啦。測試下先，我唔理啦。呢個係我之前即係同朋友用嚟比賽嘅。而家我等到5點整下幾，試咗通關 ，OK。
OK。OK。好嘢。頭先嗰個咧就唔關劇事，話依個反而玩呢個 game 好流暢。頭先嗰個就真係唔關我劇事，係咪？就唔關我手機劇事，係我自己技術問題。唔好講嘢，如果唔係技術好差。好啦，唔好計事啦。我只用嚟比賽啫，呢個純粹係。至少唔係跌晒落去。我靠！我真係唔得行捷徑，睇嚟行捷徑係有啲問題。呢個一早就晒啊！擺明俾我行捷徑啦！果然得行捷徑。呢部分我而家認真啲，應該就唔會再跌嘅啦。按照理論嚟講咧，就唔會再跌嘅。但係唔按照理論嚟講咧，應該都。但係我而家要開始認真模式啦，大家唔會再失誤嘅。唔會失誤嘅。我就即係頭先擊咗一秒，所以頭先呢嗰場咧係唔使做意外，哇！唔得俾條友仔追到我先，我要當我啱啱先嚟。嗰時有啲玻璃唔得嘅咩？哇！竟然哇綠色嚟嚟去去都係。你知道我是谁吗？我不是什么人。
單。兩手啊？兩啊。咁飲咗提子汁開維他奶就今晚先飲咯，冇錯嘛？啊。好嘅。咁我未試瞓到就呢個先啦，拜拜。